而家對手啊，啲關節痛到俾到割咁啊！咁我揾份人工好啲嘅啦。咩啊？專心考好個試啦，考得入大學啊，就有機會出頭㗎。媽，我你唔係俾學校掟咗出嚟係嘛？ sorry 啊，媽。成日叫你唔好同人哋嘈，遲早出事啊！醫生點講啊？使唔使做手術啊？做手術啊，得40%機會好返，60%啊會跛跛下，或者半身喐唔到。我唔敢搏啊！做住物理治療，睇下點先啦。可能半年都做唔到嘢。媽，你唞下啦，頭家我孭起㗎啦。哦，sorry。唔怕啦，上次我咩都俾你睇晒啦。sorry。我都話唔 work 㗎啦，邊有靚仔會喺鴨店做清潔先得㗎？有人犯罪咩？你自己都冇着數㗎，俾人搞完又冇錢收，唔係啦。你有冇諗過真係做鴨咧？哎呀，唔好嚇親細路啦！你好驚咩？而家啲後生唔係玩得好癲嘅咩？唔好扮嘢啦！我俾1萬蚊你陪我玩1晚，唔醒你又食又拎。心喐啊！你當下住1晚咯，做1晚好過做1個月清潔啊！男人老狗仲衰過啲女㗎，後生唔試啊，老咗你俾翻1萬蚊人哋都未必同你試啦。做得唔開心，咪下次唔好做咯。亂乜嘢啫？行啦！姊妹們有好嘢食啦！就係你啫咩？不過我自咁自私咩？有好嘢梗係要益下啲姊妹啦！喂，新嚟嘅要除褲俾大家驗下貨㗎喎。唔係啊嘛。咁姐姐幫下你啦。佢副架撐仲堅過你喎。夠用就得啦，咁大玩人壽咩？等姐姐同你玩下先啦。原來你英文名叫做薛夫，做過啊！食豉油煙啊！第一次係咁噶啦，下次驚走火咯，打2次飛機先咯。
睇你都生手噶啦。係女嘅話咧，第一次係值錢嘅，仔啊慘啲啦，仲要服侍 Yoyo 呢啲咁嘅極品，你老公不舉噶，俾正牌出嚟玩，有時咧仲叫我翻去屋企度同佢教。佢老公啊坐喺側邊度，拎住杯紅酒睇 Discovery， 當冇件事。其實點解做呢行咧？你理得我啊？做呢行咧最難頂就係啲客做完之後，仲俾佢問點解你做呢行嘅？我心諗關係撚事。Sorry，行啦，我幫你揾咗個客，拉你出街嘅。Yoyo，總之索啦，不過睇下你好大食噶喎。食條芝士腸啊呢邊。哇，真係好大食！呢個 Chris 好人有限，老點我，自己就俾 Yoyo 買咗街中，留翻件肥嘢俾我。你都食啦！我特登叫咗生蠔、雞子、羊腰、泥鰍、驢仔肉、鵪鶉蛋俾你裝下羊㗎。你對我真係好嘅啫。對你好，咪即係對自己好。食到條芝士腸㗎啦，嚟啊！好啊，你都食啊，你都食啊。等我 send 出去同大家 share 下先。原來你咁重口味，咁我 send 俾 Jolie 睇下先。雖然你哋嘅愛為世不容，甚至可以話係好核突，不過我都祝福你哋，我無條件退出，祝你哋一路好走，安心上路。講緊我哋啊？拎咗嘢俾你食啊！哇，乜咁好啊？攞嘢俾老豆食啊？哼，怪啊！我咧俾人踢咗出校，同埋阿媽佢整親條腰啊！我諗佢要唞半年。唉，咁唔小心啊！你老豆冇本事，又唔識啲咩人，可以介紹啲咩好工俾你做？識嚟識去唔係做雞就係做鴨。我已經做緊鴨啦。辛苦嘅錢嚟嘅，做邊行都整定，做鴨就做鴨咯。想當年你老豆我做鴨嗰陣，冧掂咗個黑社會阿嫂，俾佢老公知道咗之後，搵人踢爆我抽嘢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本嚟叫大撚城噶嘛，而家叫大懵城。喂，係啦，你做鴨噶嘛？有冇聽過一個金牌鴨王叫 Epson？ 寫 Epson 都可以做到金牌嘅咩？係 Epson 啊，鴨神咁解啊。哦 ，Epson 呢條友啊，爭我3000萬3支數啊！3000萬係咪㗎？揾到佢，問佢攞翻錢啊！我哋一家人就唔使愁啦。啊，咁你揾人探阿媽，阿媽掛住你啊？你阿媽知我做鴨，都冇做過啲咩，我欠咗佢，揾日啦。爸 ，sorry 啊 ，so Mary 啫，冇啊，想 sorry 咪 sorry 咯，我走啦。由今日開始，我要好似主題公園嘅員工咁，離開咗後台就係一個演藝人員。我要笑，要享受呢份工，提供最優質嘅服務，與客人賓至如歸。咦？Yoyo姐，你嚟做咩啊？上次俾1萬蚊你玩得個幾分鐘，叫阿 Chris 搵你出街，你又話食菜，又話喺廁所嘔，即係話我好難近啦。都係我阿 Chris 好。我幾時有講過啊？